覺得嗰個人會跟蹤自己啊，打自己啊，即係覺得嗰啲人係識你，好似喺度監視住你嘅行為咁樣。但其實就唔係嘅。係嗰個環境咧係造成一個好真實嘅情況。嗰種係點樣㗎？即係喺你嘅耳仔裏邊發生啦，定係喺好遠嘅聲啊，定係點樣㗎？即係嗰種聲感覺到好似係喺外在嚟嘅嗰啲聲音，突然間好似 jam 咗你啲嘢咁樣㗎，喺外在嚟嘅。喺外在。佢個頭頂嗰度咁樣有啲聲咁嘅係咪？直頭好似平常我依家同你交談，用耳仔去聽到嗰啲聲音。但係你又見唔到個人㗎嘛？咁咪好驚好驚。係啊。係咁嗰啲聲發出啲聲，你識唔識佢哋㗎？唔識嘅，係一種陌生嘅聲音。陌生嘅聲音。可以想像到你嗰陣時好驚咯，嗰個感覺係。成個禮拜都瞓唔到覺咯。成個禮拜瞓唔到覺。瞓唔到覺啊！眼光光咁樣啊！眼光光咁樣。咁好辛苦㗎咯喎。係啊。咁你屋企人你同啲屋企人住㗎？當時係嗰陣咧，我係同我爸爸媽媽住嘅。係咁，佢哋有冇同你講話阿仔啊？你有啲咩唔妥啊？嗰陣佢哋都會勸你啊咁樣㗎。嗰陣佢都有少少懷疑，但係其實我哋都唔係咁清楚嗰陣，係直至到好似頭先我同你講，我喺街暈低嗰次，咁啊入咗醫院，咁醫生咁樣要求，至話去咗青山醫院嗰邊做一個觀察同治療。係咁先發現係有呢個精神嘅病情咁樣。或者我又問翻阿李醫生啦，其實咧阿 Simon 呢個情況咧係咩症狀啊？咩？佢頭先描述嘅應該都係啲幻覺嗰個聲音啦。咁其實幻覺嗰種嘅，咁通常同我哋嘅感官好有關係啦。最常見嗰種就係聽覺，跟住一啲可能係視覺，跟住可能係嗅覺啊、味覺咁樣嘅。咁嗰時咧，佢哋聽到聲音咧都可能係有男有女啦。咁可以係識嘅，可以係唔識嘅。咁但係通常佢啲聲音咧可能會係評論緊佢哋，鬧佢哋。係咪咁啊？Simon當時係嚇。咁同埋咧，甚至可能叫佢做一啲嘢，嗰啲嘢可以係傷害自己。傷害人哋，咁好多時咧佢見唔到人啦，咁就但係啲聲音嚟得好真實，就好似我哋而家同你傾緊偈咁樣，不過佢就見唔到我啫，咁所以佢完全分唔到呢個咧，其實係一種幻覺聲音，咁咧就會信到十足十啦，同埋好驚啦，咁同埋咧就如果嗰啲聲音就俾佢感覺到咧，其實有人想害佢咧，佢會可能諗下點樣去保護自己自衛，咁同埋可能會傷害其他人。咁最大問題就係佢可能會完全唔知自己有病，冇病識感，直至可能個事情越鬧越大嘅時候呢，咁可能要帶佢睇醫生呢，醫生要診斷到出嚟咯。係嗱，我哋通常呢都係喺外來啲憑感官啦，就話啲精神病患者呢，佢哋會點點點。咁今日呢，我就即係聽阿 Simon 自己親自講你嗰個角度啦，就係我好感同身受嘅感覺啦！如果我係發生喺我身上，我諗我會好驚好驚咯！即係突然間有把聲對我咁惡啦，可能會唔會叫你死啊？咁多人死唔叫你死啊？咁可能講呢句係咪好差嘅説話嘅會係？即係不斷喺度攻擊你啊咁樣嗰種嘅。又話打佢啊，又話斬佢打你啊咁樣係嚇，會有啲恐嚇性嘅説話係聽到，係當其時就感覺就好似係真實，但係過後直接治療之後就覺得係幻覺嚟嘅，幻聽嚟嘅，係咁嗱。當時你仲返緊工㗎嘛？有段時候，咁會唔會啲同事都會覺得你怪怪地嘅咁樣，即係會排斥你啊咁樣㗎？呢樣就真係唔知啦，因為當其時始終都係患病嘅過程之中啊。咁有啲嘢咧，患病者自己係唔知嘅。嚇係咁，但係份工冇得做啦，係咪啊？冇啊，係發咗病之後就冇做，係咁。爸爸媽媽咧，佢哋個接受程度係點樣？佢哋驚唔驚啊？佢有幾多個仔？即係除咗你之外，我細佬咧。哦，你係咪同細佬一齊住啊？細佬結咗婚嘅。哦，咁即係你係同爸爸媽媽住嗰個阿仔嚟嘅，咁佢哋好錫你噶嘛？咁阿仔病，佢哋點樣啊？點算啊？冇啊，都係盡量開解咯嚇。最主要就因為有啲嘢係無可奈何嘅，你要病就要病噶啦。最主要就係屋企人支持咯。係佢哋支唔支持你啊？即係成日嚇，佢哋媽媽有冇同你講過啲咩説話？冇咩嘢啊，都係叫我放鬆啲個心情做嘢咯。最主要就係即係冇俾壓力，冇加添啲壓力俾你。阿爸爸咧會爸爸嘅接受程度係點樣啊？爸爸冇嘢啊，好正常。嗰個接受情況。即係佢哋兩個情緒都好穩定，即係好在係咪老人家情緒穩定咁樣，咁就即係會幫到你。咁你有冇朋友啊？有冇朋友幫到你啊？比較少，因為結咗婚嘅就已經結咗婚，拍緊拖拍緊拖，我都揾到，因為我身邊多數都係異性朋友多。係你其實發病之前會唔會都係比較少朋友嘅咧？都會啊。
你翻個工又係咪 shift 㗎？即係嗰啲輪更制輪更制嘅，所以啊，輪更制嘅朋友係嘅有呢方面嘅問題㗎。係啊，會識朋友嗰度有問題㗎，即係因為人哋同你嗰個時間唔吻合，其實唔係唔想揾你嘅。一次唔得，兩次唔得，第三次唔鬼揾你咁樣，即係會係比較少朋友嘅。會嘅。係嗱，咁我問翻阿蕭姑娘啦。咁其實咧Simon 呢個過程咧，我真係好開心，佢就揾到你哋呢啲朋友啦。而家朋友啦，係咪？而家大把朋友添啦，係。咁阿 David Sir 係咪你朋友啊？當然。導師惡唔惡啊？唔惡，教我好多嘢。係有啲乜嘢教？除咗其實大家都係研究下啫，有時因為我對汽車都有少少興趣，咁啱佢又做過呢一行，咁變咗有啲譬如汽車維修啊嗰方面，即係可以白啲咯，同佢學下嘢咯。係，即係 friend 嚟㗎呢個係，唔係淨係導師咁簡單。其實蕭姑娘，你哋幫康復者咧嗰個融入社會嗰度咧，其實有一範係最緊要，就係幫佢哋建立翻嗰個人際關係嗰個網絡啊。咁呢個會唔會都係你哋嘅即係想做嘅事情嚟嘅？就係都會㗎，因為我諗無論係康復者好，或者我哋一般嘅大眾，其實有同行者呢個感覺其實真係好緊要。特別為我哋嘅康復者，咁有親人啦同朋友嘅支持，其實可能響佢哋開心嘅時候會有人分享啦，或者覺得困惑、遇到困難嘅時候，其實人喺身邊支持佢，俾一啲提點佢哋，其實會係一個好大好大嘅鼓勵。咁同埋其實頭先 Simon 都提到，無論響佢患病嘅時間啦，或者喺康復嘅進程嘅過程入邊，其實都遇到一啲嘅困難。咁其實真係好需要親人啦、朋友嘅幫忙，同埋其實都睇翻精神病啦，其實同一般嘅疾病一樣，其實都好需要家人鼓勵我哋嘅康復者嘅朋友咧，去keep 住去睇醫生，係啦，因為我相信即係 keep 住去見醫生嘅過程啦、食藥啦，同埋喺有大家嘅支持底下咧，其實咧我哋嘅康復者嘅朋友咧，即係好能夠融入翻個社區，發揮翻佢哋應有嘅潛能。係，我都睇到咧，就因為我過往素心時間嚟節目都訪問咗好幾位嘅精神病康復者啊，咁樣我真係睇到。康復得程度好嗰批咧，就真係有家人係對佢不離不棄嘅。咁即係阿Simon你好運啊，知唔知啊？你真係好多謝阿爸媽噶。咁亦都咧係有啲朋友真係冇咁好彩嘅，就係佢家人咧唔接受啦，驚啊走咗去啊，或者離棄佢啊咁樣。嗱呢啲康復者亦都有噶嘛，係咪？咁嗱，呢方面你哋點幫佢哋咧？阿蕭姑娘。嗱，其實頭先張生都提到啦，即係我哋有唔同嘅服務啦。除咗職業復康服務之外，其實我哋亦都有社區嘅服務。咁我哋亦都有啲嘅社區支援網絡嘅服務。咁其實就係一個機會，我哋凝聚一班嘅康復者朋友啦，同埋一啲嘅地區人士。咁即係可能一齊透過參加啲嘅活動啦，或者一齊做義工嘅過程入邊呢，建立翻一個互相支援嘅網絡。咁大家即係可能都可以互相分享翻即係康復嘅過程係點樣啊？而家嘅生活係點樣啊？咁大家有一個互相嘅支持喺度。即係有一班 friend， 大家就明大家嘅，一講就明啦。即係譬如Simon你講到即係聽到聲音嗰啲恐怖嘢，咁有啲。同行者同你都一樣試過噶嘛，咁大家都啱嘴型啱傾啲咯，係咪？會唔會即係你而家會唔會多咗同佢哋傾多咗偈？即係會唔會性格改變咗啲啊？即係我估你都係屬於靜嗰啲人，會唔會以前係少啲講心事俾人聽係咪？而家會唔會改變咗啲啊？會好啲啦，都不過如果你話已經多朋友都完全唔係嘅，因為始終都會有個揀擇，因為朋友嘅嘢。大家嗰個心同心去溝通係未必可以溝通得到嘅，有時候，因為最簡單你性格上邊亦都已經係有一定嘅阻攔。係，但係咧，我睇到你而家咧個工種咧，就係你要同唔同嘅客人聯繫噶嘛，即係你唔知邊個人會洗架車入嚟，係你會有一種心情咧，係同陌生人咧去傾偈啊咁樣。而家係咪開放咗自己多咗？你覺得比較係多咗？即係以前會唔會係忌啲㗎？即係會驚啲陌生人唔想同佢傾偈。都唔會，因為嗰陣始終都做開保安咧，有多時我哋都要接觸啲客人啊，或者啲住戶啊咁樣，所以個問題都唔係話已經太大，係唯一唔同嘅就係因為我哋係 sell 一個嘅服務俾人，而唔係話去到傳遞某一啲嘅信息俾人。係你要做好呢個服務，做到佢最好咁樣係。咁嗱，我問翻阿 David 啦。其實咧，你同
阿 Simon 哋啦，即係一齊合作啊咁，你會唔會對自己都有啲啟示啊？即係你有冇細路仔屋企咁樣？冇啊，仲即係你同家人啊相處啊咁啦，會唔會即係多咗啲啟示俾你？都會有㗎，即係正如我就係所講咗話，其實同佢哋一齊做嘢咧，有啲嘢咧。